呀呀！我同媽媽唱呀呀呀呀呀，呀呀呀呀呀！點解呀嘅？因為開心嘅事情，開心踩單車嗰時開心。就會呀！哇！早晨啊，好多人啊，好耐冇踏足過呢個機場啦。可以機口嘅，機唔機口嘅？即係上機之前收吧嘛？好啊好啊好啊！呼！呢個都有4K 嘅。機口站。思博同嘅行李影相啊！你望住得啦，望住我。呢站未出啦，應該都係200幾號閘噶啦，8點35開始波定嘅。好，我俾埋呢個幫你黐埋。好啊，唔該你。8點35開始波。8點35，好早喎。Hello，聽埋講咗。Hello，我哋而家喺國際機場，今日得一個目標嘅啫，就係準時去到目的地。而家就要坐完飛機，再要轉火車出翻市區，跟住攞車，攞完車之後再落去。要揸幾耐車啊？揸個幾鐘。今個行程主要點解會揀呢個地方？唔好講，唔好講，就係梗係賣個關子先㗎嘛。係啦，我哋今次都有幾個目標要做到嘅。我哋今日第一個咧就係要做今個 trip 最重要嗰個目標咧，就係頭先嗰度啦。我哋有個目的地啦。係。第二個目標咧就係我哋希望可以入到去啲餐廳度食。因為上次我哋主要係食 food court，咁第三個目標我希望今次我哋會去Outlet 啦，睇下我老婆買到嘢啦。第四個目標咧，今個旅程我帶咗部 GR， 希望可以影晒呢10日呢個 trip， 跟住可以整到本相簿出嚟。有冇漏啊？冇啦，有漏再講啦。好，係咁啊。先喺手先接落嚟。thank you。好，拜拜。好，行前啲先，唔好阻住咗人先。啊，我哋日本咯，耶！日本你話？好嘅。冇嘢啊？冇嘢啊？係咯，我抱啦，我抱。行埋出去呢條橋嗰度抱唔到嘅，行出邊先，行出邊先。最搞笑係頭先咧，我哋落機之前咧，先講開始有啲耳仔唔舒服啦。之後咧，前面張台就話：咦，頭先有個小朋友話唔驚，我唔驚嘅咩？嗰個小朋友唔見咗。都記得你喎。而家2點半啊！哇，好正啊呢度！哇，好靚啊！先伯落嚟自己望下，哇，呢度好似幅畫咁啊呢度。Welcome to Japan。正美國場。我好耐冇嚟過呢個機場。誒，喺邊啊？搭3.8 4點24分去到上野。I'm 342 flight number 1. Thank you。思博，你講一次頭先我哋架車叫咩名？咩黑咗？薯餅。好啊。冇人喎。すみません。We have a reservation. Reservation number. Okay. Okay. May I have a passport? Passport, okay. 哇！
佢睇下好新喎。 This car OK。 scratch check please. Scratch。 Yeah. 咁凍，飲個冰水又好舒服喎。佢又係。思博，你而家嚟咗日本咯，有咩感覺啊？好好啊！我經常去咗食烏冬，但係我叫咗嘢食㗎。我哋拎咗個 BB 燈，你 show and tell 下呢個日本嘅烏冬俾我睇啊！佢好好食嘅，好好食嘅。酸酸嘅啦，酸㗎。甜甜地，食咗之後會有啲咩感覺？好好味。我喜歡食個車裏面。你話我哋喺邊度啊？我哋喺日本啊！頭先。我哋喺日本啊！我哋本身去緊日本咧，好熱。邊個瞓醒我㗎？瞓醒咗去 Thomas 爸爸話乖先至去定係曳就去㗎？乖，因為我好肉，唔講到嘢，因為咧我流鼻水。你流鼻水。下次。凍凍啊！爸爸都好凍啊！仲笑。哇！落雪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哦！哇！哇！媽媽make 個 snowball 喎，可唔可以 show 俾我睇啊？哎呦！我用雙手哎呦！抓住它，咦？你架車已經俾雪覆蓋住，你睇下啲雪，佢嗰啲結構好綿啊！你睇下，係咪揸啲雪揸得耐凍啊？係咪啊？或者媽媽聽你媽媽話，媽媽啲雪揸落去原來好凍㗎，咁啊？你話？早晨，今日係我哋呢個10日嘅旅程嘅第一日，一起身咧又落雪，好開心，所以我就即刻叫思博起身啦。咁佢好犀利啊，佢都係猛擰頭，跟住就起咗身。你睇下，擰頭。哇！我哋落去抓住個雪框好唔好啊？你睇下，你過嚟睇下。咦？雪垮下去啦，係咪啊？哎呀！哇！有冇啊？見唔見到下邊白晒啊？有啲咩嚟㗎？哇！有雪啊！開唔到㗎呢度，我哋落去睇啊！你想唔想睇？哇！雪嚟㗎！咩色㗎？白色。因為有雪嚟緊啊！好唔好啊？因為Thomas咁我哋去換衫啊！雪好凍。跟住我哋就換咗衫，即刻落去玩咗陣雪。因為我哋呢個酒店呢係會有早餐提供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喺呢度食埋早餐。因為而家好大雪啦，唔知道嗰個雪胎嗰個 performance 係點啦，即係都有啲緊張嘅，會唔會跣胎呢？好啦，咁講翻今日行程啦。今日我哋呢應該會去嗰個大倉山嗰個淺間神社度望下先啦。不過今日應該咁嘅天氣都唔會望到富士山㗎啦。呢度酒店呢就係屬於唔係好近河口湖嘅嗰個地理位置，去大倉山就大約15分鐘車程啦，就有個概念，但係我哋而家喺邊度啦？咁我哋而家都趕住時間出去啦，我哋出去啦好嘛？好，我哋3個一齊講。你話呢個富士山 Thomas 之旅 start 咁啊？
1、2、3，富士山 Thomas 之旅得到。哦，再嚟一次，再嚟一次。 Thomas 跟住嗱，我話俾你聽講咩？富士山 Thomas 之旅 start 到啊嘛！富士山 Thomas 之旅 start 到。球場又封晒白雪啦，啲樹木咧又冚晒啲白雪喺上邊，好有 feel。我哋本身個天氣預測係禮拜六去靜岡先落雨，但係冇諗過你而家喺喺學校已經落雪添。好啦，我哋上去上邊啦。Let's go， 師伯，你話 Let's go 咩 Let's go。見唔到尾嘅呢度，師伯加油啊！師伯落嚟都要加油啊，唔使唔使冇翻你落嚟啊！哇，呢條路好有 feel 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你要望住啲樹枝上邊有啲雪咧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你睇老婆。嚇！師伯望住媽媽。啊！睇住路啊！嚇！唔使冇翻你落嚟啊！係咪要？收飛啲。好啲，好啲啦。到啦，到咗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呢度咧應該就喺上邊嗰度影翻落嚟。理論上呢度咧富士山，不過好明顯今日唔會睇到富士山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目標好明確，我哋就要上上面嗰度影張合照，我哋咧就可以離開噶啦。好寧靜啊！呢度我都唔敢咁大聲講嘢。個天開始有藍色，啲雪停咗咧，咁個天清咗。平時上網見咧，應該係呢個塔嘅後邊咧，就影埋個富士山嘅。而家有好多人喺度等緊，我相信大家都喺度等緊個天清啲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望到富士山。唔知道你等唔等到？你估你等唔等到啦，老婆？等耐啲，因為嗰邊都清晒啦，我諗多10分鐘都清得到㗎啦。可能得喎，嗰邊清晒咯。離遠望嗰度其實好清啦，已經係一個雲都冇啦。但係而家最緊要睇下呢位大哥，呢位大哥，望到啦嗰度。哇，原來好高㗎喎！富士山，富士山。等咗再一陣啦，出咗咁多啦，又上翻去啦。轉啦！而家啲溫度已經暖翻晒啦。頭先睇唔到嘅嘢，而家已經睇到啦。啲雪融晒咧，原來啲葉係紅色嘅，紅葉嚟嘅。好多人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你睇而家車你都拍唔到啊！真係，係啊。
因為思博咧發現佢係中意玩雪喎，開頭都冇諗過佢係咁中意玩雪，所以又話會帶佢去雪場度玩 snake， 所以而家咧就睇下有冇啲雪褲或者係防水嘅手套俾佢。你開未得，咁可以開佢擋住咗。好，搞掂。思博開唔開心？中唔中意？聽唔聽話？乜都得啦，而家。我哋而家喺嗰邊。耶！我哋已經到咗富士谷樂園 Thomasland 嘅門口啦，但係休園日啊，即刻好失望啊！食個燒肉啦，好思博望住爸爸，爸爸應承你，聽日我哋一定去到 Thomasland，好冇？一定唔去到 Thomasland。點解啊？失望。你係咪好失望啊？而家好唔開心啊？好 disappointed。好 disappointed 係咪？而家嘅心情叫做 disappointed。記住呢個心情咯喎。媽咪爸爸聽日都有學習到呢個心情。我哋聽日同你去翻，變翻 excited 好冇？好冇？唔緊要，我哋仲有其他嘢玩嘅，好冇？我哋而家去揾 sleigh 好冇？冇，因為好高，佢上好嘅，好快。我同你一齊上。可以快可以慢，自己控制。我想要你揸住我頭先你一轉翻出嚟，原本食嗰間咧冇未開啊，所以就嚟咗呢間國產黑毛和牛啊。上去 Google 睇咧，呢度有4.6分嘅環境，呢度都係而家我好闊落啊，唔夠一半人咯，我諗入座就，因為而家都早啦，係啦。哇！食飽好舒服啊！幾多錢啊8262 yen。即係400幾蚊咯。 8000。 3碟嘢係嘛？3碟肉，即係一碟係大啲嘅拼盤，即係3碟肉加一碟嗰個納豆嗰個牛肉刺身，4樣嘢400幾，即係100幾蚊一樣咯。接住喺面，滑雪係咪啊？係你話滑雪 ，Let's go！ 滑雪 ，Let's go！ 好龍 ，Let's go！ 爭啲唔記得咗，頭先經過其實有間鋪頭好想望下，之前上網望到裏邊應該係賣一啲二手嘅嘢。哇！呢度係買呢啲 figure， 同埋你睇呢度有啲卡，逐張逐張咁樣買嘅喎。係咪比卡超嗰啲嚟㗎？哇！呢個咩卡都有得買。呢張可以。哇！呢張2000 yen 喎。男士 top 春啊！呢本嘢，哇！呢本嘢，哇！你睇下，一定係二手書嚟㗎，黃㗎，幾多錢啊？睇下先，300 yen 10幾蚊啫喎。嗱，呢度寫住呢啲係82 yen，即係10蚊都唔使喎。哇！呢度係啲動漫嘢嚟㗎喎，有舊時超任嗰啲啊，呢個係紅白機嗰啲嚟㗎，係咪啊 ？PS4， 我有 iWatch iPhone 喎。呢度仲有啲二手玩具，你睇到冇睇到呢個？咩嚟㗎？14 yen 即係幾多？70蚊。跟住呢度就係 CD、DVD。我呢度就 K-pop， 呢度 CD 啊，音樂嗰啲。哇！呢度 PS5 幾多錢啊？6萬幾，即係唔係平好多啫喎！63000 yen， 即係3000幾蚊咯，差唔多啫喎。你要呢一個定頭先嗰個？呢個係嘛？你要乖嘅喎，得唔得？陣間拎出去，爸爸媽媽話唔準開住，你就唔準開住嘅咯喎，得唔得？做唔做到？未開到住嘅喎。做唔做到？OK， 好啦，咁買呢個啦，好啦，咁咪俾錢。有個咩嘢喺裏面？呢個我哋企喺度俾錢，呢個俾錢，師傅。師傅話你呢度俾錢，俾架車姐姐先。
1500以為加埋稅。小博開唔開心？開心，揸住支咪講，開心啊！跟住你講下你買咗啲咩嘢？我買咗個杯水，我今日想攬住食你揸住支一食。咪講。因為我咧好中意呢個，因為佢可以變啲嘢出嚟嘅，佢有啲咩嘢喺裏面嘅，我唔知咩嚟嘅。我覺得好似個杯力水，但係好似個杯力水嚟嘅，小心啲啊！喺屋企要出嚟㗎。好，小博，你多謝邊個？你揸住支咪講。多謝邊個？多謝大家。OK， 好。我呢度停車場都已經好靚咯，我想講。而家都係2點半左右啦，好早就天黑㗎啦呢度，應該5點打後就天黑㗎，所以呢個雪場都係收5點鐘㗎。所以我哋就一個計劃咧，就喺呢度玩一陣啦。我諗都唔會玩好耐嘅啫，就應該要注意就唔好喺夜晚，我哋夜晚5點之前，即係冇陽光之前咧，我哋要提早落山，因為我相信落斜咧仲更加跣。哇，好凍啊！出邊都真係，哇，好暖啊！呢度有暖氣啊！一入到嚟咧就有呢個，一定有便利店㗎啦。呢個買翻啲衫褲啦，係嘛？用具啦。呢度就係成個雪場啦。係有 Kids Play Area。我哋出去睇下先。呢度有得垂落嚟啊！Snake Area 呢度。係開9到4半嘅啫喎，呢度夠啦。呢度大人小朋友一樣噶啦，1000yen 一位，跟住租個 sleigh 咧就要600 yen， 即係180蚊啦。哦，喺度。哦。Thank you。哇！呢度唔係呢度，入邊啦，入邊。誒，嗰隻手咧，係呢度啊，搭電梯上。嗰邊落，有2邊電梯喎。Hello。而家去緊我哋玩啊！我哋想去最上邊嗰度上落嚟。到我哋啦。唔使驚，爸爸喺度。爸爸同你喺度，唔使驚嘅。OK，慢慢嚟。好快啊！使快啲，慢啲定快啲？好，快啲！仲使快啲啊！好唔好玩啊？你同我。好啊，媽媽同你啊。俾我隻撐住都唔好快嘅啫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天，好藍啊個天，咁樣望落去。咁快停嘅喂，咁快就喺呢度停咗嘅。我喺度啦，我梗係好快
我想上到去個橋度。好啊，上去啊！你上到東橋洲。哇！點解翻返過嚟呢邊啊？哦冇。哇！耶！哇好耶！喂，high five，high five。耶！ OK。咪先分你㗎。嚟咯。哦。好嘢喎！你話俾我聽，你執咗幾多個雪波？我要執多一陣。執多一陣啦。我等等佢先。你等等佢先。哇！阿師傅你好多雪波波喎，執滿晒啦！我又呢度要玩，好啦，到啦，上嚟啦，玩到4點啦，將近。繼續碌啦！好好玩啊，係嘛？好唔好玩㗎？咁樣碌好唔好玩㗎？好啦，我哋完成呢個景點啦。好搞笑你做咩事啊你？哇！揸咗一陣車又嚟到啦，嚟到呢度啦，拍咗個專用嘅停車場，大家見唔見到嗰個 logo？ 而家已經個天5點咋，已經黑晒啦。主要係食鰻魚啦，同埋食牛肉嘅。我哋就嗌咗最大嗰個㗎啦，嗌咗個 set 150g，另外就嗌咗上面 large 嗰個鰻魚。哇！呢度咧係呢個鐘數，其實都早嘅，我哋係完全冇人啊，突然間。今日你覺得開唔開心？開心。你今日最開心做咗啲咩啊？你講咧。我講啊，我今日最開心係咧，估唔到今日會落雪。咁你咧？我都唔估到有太陽出。啊，係喎。送蛋飯。聖誕飯。好味。我話呢個嗰個骨亦都好鬆，吉口，同埋個牛都好軟。我整緊呢嚿，嚟啊！唔使辣冇味都都。佢有3款醬，逐款點先。試下鹽先，加 wasabi 嘅要。哎呀，哇，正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咁味道唔好想吞啊，好食。魚嚟講好唔好食，文師覺得㗎啦。啲鰻魚好唔好食？啲魚好食。好食係嘛？100分有幾多分？1分。嚇？ 1分。
唔要啦，係咪？大家唔好誤會呢度好好食啊，因為佢咩知100分你好勁，佢呢度噏個數字係好好食啊！佢食第一啖已經豎手指公㗎啦。思華真係一個完整嘅鐵粉啊！好啦，有 Thomas 坐啦，我哋可以 Let's go 啦，係咪啊？因為我個咖啡車你哋。有咗呢個 shopping 嘅神器，小朋友即刻乖乖咁坐喺度，唔好再走。